唔係啊，5萬蚊首期住1200尺，不過只係得少量嘅單位。係，我啊諗住撇㗎啦，諗住收工㗎啦。點知出到銷售部嗰度咧，撞到個經理同我講，佢話我想為啲港人咧介紹一啲性價比高嘅，最好話幾萬蚊首期就可以住到大平層。佢話軒哥，你有冇睇過呢一個啊？得一棟嘅啫，啊，10層樓高，49號呢度。佢而家5萬蚊首期就可以住1200尺啊，即係120方。不過無批嘅，無批有無批好，有啲人中意自己裝修噶嘛。上去睇下點先。一梯一戶嘅專櫃客戶，請經過。嗱，你見到啦，頭先咧，其實你可以咧嗰度做嗰個衣櫃咧，你可以做個鞋櫃喺度，係你自己嘅地方嚟嘅。一梯一戶120方，大家睇下呢個毛坯，5萬蚊嘅首期。嗱，我自己個人我真係好中意，知問心嗰句啊，5萬蚊上車，毛坯我可以揼牆，我問咗㗎啦，呢埲牆可以揼，呢埲牆係可以揼到嚟呢度，呢個講唔揼得，跟住呢度你可以做你嘅雜物房。因為都唔細嘅呢個雜物房，最緊要就係咩呢？我哋眼望出邊呢一度就係低密度嗰啲別墅，我而家係同別墅平排啊！大家可以望下，我啱啱高過別墅一個頭，所以其實你望出去呢，你感覺自己好似住緊別墅嘅。所以呢間房，我覺得你中意嘅就留翻嚟做睡房，或者唔中意嘅就留嚟做雜物房。房多有乜所謂啫？嗱，再睇翻呢個廚房啦，廚房佢係毛坯，你中意點挖都得。呢一度。如果真係呢一埲牆可以揼嘅，就揼埋佢咯，變大少少。因為呢埲牆我已經揼咗㗎啦。咁啊，廚房你望到啦，哎呀，對面就係低密度嘅別墅，我同別墅平排啊，高佢啲啲啊。一入門口，你轉右手邊嘅時候，嗱，你見到呢度係一梯一戶，真係豪宅嘅尊貴嘅客戶先可以獨享呢個一梯一戶啊。望一望呢邊，一入嚟嘅時候，呢度有間房。咁呢埲牆咧，未肯定可唔可以揼，因為點解咧？要問一問，佢呢度有電掣，可唔可以揼咧？唔知。再睇一睇個陽台。嗱，呢一個咧，佢有好處咧，就係因為咧佢係一梯兩戶，01同埋02。我而家身處呢個咧係2嚟嘅。2有樣咩好咧？2你可以同另一個人講 hello， 但係望出去嘅感覺就開揚啲嘅。最緊要就係咩咧？呢棟樓佢只有得11層樓嘅啫。所以如果你哋有小朋友嘅，好似我呢啲成日要睇住囡囡落街玩嗰啲嘅，我會望樓下，囡囡翻嚟食飯啦。知我哋細個咧住環頭磡嗰啲咧，食飯啦，開飯啦，有呢啲 feel 啊？有冇環頭磡嘅 feel 啊？真係有嘅，唔係講笑。你可以望到你啲小朋友喺下邊玩，玩完之後 call 機翻上嚟。啊，呢個陽台封咗佢，點解啊？封咗佢少啲塵，靜啲，空間又大啲。唔係喎，俊軒嗰個廳已經咁大。你仲要剝呢埲牆，仲要擴充，你中意啦！我啊想住大啲啊！人一世物一世，有幾可住1000幾尺嘅屋啊？毛坯自己話事，呢度剝咗佢，唔剝都冇所謂。咁你見到啦，主人房就係右手邊呢邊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度有個主人房嘅洗手間，加上呢個主人房，喂，其實係基本配置嚟㗎，真係基本配置，同我而家住緊嗰間房。好似呢度仲要大啲，所以我覺得真係夠用啊！呢個飄窗咧，呢個陽台我會做一個榻榻米喺度，或者做一個咩咧迷你嘅 display 櫃，擺我啲心愛嘅飾物玩具啊！再睇埋另外一間客房，所以呢度有成4間房啊！呢度又係洗手間嚟嘅，呢個係公共洗手間。但係其實有樣好處嘅呢埲牆，點解咧？因為如果呢埲牆當你打咗之後咧，呢個洗手間就直穿大門口。喺風嚟講咧係唔好嘅，所以呢埲牆我決定保留。呢間係客房，望出去對面嘅又係啲低密度嘅豪宅啊！所以你話以前你諗都冇諗過1200尺啊！呢一啲一梯一戶嘅大型嘅房屋可以有4間房、2個廁所、1個大陽台。而家同你講5萬蚊就可以上車做業主，而且你每個月供，我哋計咗啦，哪怕你20-30年嘅，你都每個月供係3370蚊左右，供1個月，供30年。
咁所以你話如果手頭上有5萬蚊，我又唔急住嘅，因為佢係現樓嚟嘅，你俾咗5萬蚊首期咧，你基本上你可以收樓，揾師傅去做裝修。但係話俾你聽，我計過，我問我啲 partner 我哋自己有做埋裝修團隊㗎，所以你有需要嘅都可以揾我。我問咗我啲 partner，喂，如果呢個120方毛坯嘅，我想封咗個陽台，再買埋啲家私，再做埋地下水喉管嗰啲幾多錢到？佢話都唔係好貴啫，20個有找啊！俊軒係你先有呢個價錢嘅啫，咁所以如果你哋想要嘅話，有數得計。呢度唔需要100萬，但係加埋20萬裝修費，當你110萬總價。110萬總價，你可以住到神灣呢一個地方，你可以住到呢一個樓盤，你可以住到個大單位，一梯一戶嘅享受。我覺得呢一個可能係我上車嘅一個考慮嘅因素。最緊係咩啊？5萬蚊首期就可以做業主。慢慢裝修，自己做裝修㗎嘛，我哋又慳返一筆，話唔定住我對面嗰個係你